你好啊，歡迎大家返嚟我嘅頻道烽火台收音機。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請大家撳一撳個訂閱掣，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失我每一條嘅影片嘅啦。咁如果我介紹嘅馬匹同埋我分享嘅馬匹對你贏錢，或者對你揀馬嗰度有啲幫助嘅話呢，唔好吝嗇你嘅讚好，撳一撳個讚好掣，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可以接觸到我呢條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呢，係我繼續拍片落去嘅動力嚟嘅。咁啊，大家都聽到啦，係嘛？近排屋企附近有人裝修，搞到阿準都心情都麻麻地，真係想休息下又唔得，想靜靜地睇下馬又唔得，真係樣樣都唔得，真係搞到麻煩。咁啊，略啦，講返上一次啦。其實我自己認為上一次都係有交代嘅，係嘛？咁雖然你話喂第一場嗰度條 Q 係熱啲咁樣，但係最緊要中啦，係嘛？最緊要中啦。咁係啦，有啲朋友都有啲回饋，都話中到快樂奇兵時間寶嗰啲咁樣都話中到。咁跟住第二場嗰度咧，就小喜氣啦，係跑得差嘅，潘頓係跑得差嘅。咁但係係咯，中咗對腳啦，都冇計啦，中咗對腳啦。可能有啲朋友會中嘅，但係我自己就唔得嘅，花好月形飛躍成就呢度，我喺賽前都有提供俾大家。咁同埋啦，嗰日俾嗰隻即係收到嗰隻 win 啦，即係同大家分享啦。咁熱咧就估到佢會熱嘅，但係熱到咁咧，又真係有少少出乎咗阿準嘅意料之外嘅。臨開閘嗰一刻，仲有兩隻到啦，都仲係5.2倍嘅。咁一入好閘嘅時候，一開閘嗰一刻咧，我有望過嘅，就變咗3倍。咁大概跑咗200米之後咧，我再望咧2.9倍。咁係有啲點講咧，我都唔識講，即係反正都係啦，大家中咗就係好啦，係嘛？不過係點講啊，即係估唔到會俾人咁樣搶法咯。咁因為我都講咗啦，咁我之前我出嘅馬文字版係因為未補出嘅，嗰陣時係11，咁我咧就唔係出呢啲馬嘅。當然顏色之王係有嘅，我係放頭嘅。未有風雲無事之前，神希麗人我都係放第2位嘅當時。咁跟住後尾補出啦，跟住又收到啲資訊咧，今次我就作出一個，因為未跑。我又作出一個好好嘅做法啦。咁我喺群組好，就算文字版都好，因為我有時間通知到佢哋，我就將啲貼士就即刻將嗰場嘅貼士就轉翻，即係11、3、8呢啲全部都有嘅。咁希望係即係補救得到，可以係啦。咁最終都係補救得到啦。而佢哋係贏到錢啦。咁呢個係阿準高興嘅。咁亦都係有睇我片嘅朋友啦，希望熱就係熱啲29個半 win， 但係希望大家都係中到啦，開心啦，係嘛？中到開心咁好啦。講完上期嘅賽事啦，就講翻今期啦。快活谷再係嚟快活谷，就夜馬頭場開跑時間係6.89場嘅。今次咧，首先想講嘅咧係第3場，要講嘅係即係排咗1檔嘅建測精英啦。咁今季啦026嗰場我都推介過俾大家噶啦，群組亦都中嗰條快活英雄搭佢嘅 Q。咁當日跑第4名咧，就係即係今場都有份跑嘅飛輪吧。咁4檔嘅建測精英咧，沿途守喺貼欄嘅3、4位啦，入直路打開啦，擺正衝。
咁就已經輕易咁樣衝贏你隻飛輪霸噶啦，而輸俾快活英雄。咁去到089嗰場啦，又係跑沙田草1002啦，因為排咗個12檔啦，所以比前一場咧留後咗好多，留到去尾2、尾3咁啦。去到末段一堆馬咁樣衝上嚟，咁畢竟沿途都係我認為都係蝕咗啦。咁最終係輸俾隻女神跑第7啦，輸2又1/4馬位。去到上場117啦，咁啊移師過嚟快活谷跑，一樣係咁唔好彩，排咗個12檔，沿途啦留喺後邊嘅位置。咁可能啦，即係畢竟快活谷嘅對手都係比較弱啦，加上係賺咗少少級數咧，沙田過嚟賺啲級數啦。咁喺嗰場馬嚟講咧，係可以佢都係擺喺後邊，但係佢可以大幅咁樣改變名次。咁當日嗰場馬咧，大幅改變名次咧，其實就只係得呢隻建測精英嘅，因為始終都係嗰日都係嚟前佢可以喺包尾位置咁樣，可以咁樣翻上嚟追第5咧，輸個半馬位咧，同隻加州得力咧攞個平頭第5。但係建測精英咧係後過你嘅，即係後過你加州得力嘅喎，你係發力先，你係走喺佢前邊先，而佢係發力後嘅，而佢可以追到翻嚟同你一齊同道，咁至少證明建測群英做嘅末段時間一定係比你快啦，係嘛？咁今場得到呢個幸運之神嘅眷顧啦，抽到個1檔，咁佢應該咧有翻026嗰場咁嘅形勢啦，即係唔需要擺得太後噶啦。唔需要話因為個檔位而去刻意留後，可以咁講。咁今場咧好大機會會守住個 box 入直路噶啦，攝住條內跑線內跑線。咁我呢隻馬咧好大機會會贏噶啦。咁暫時咧我睇落去咧，佢係熱，但係又未至於話好乏味。咁相信因為黃志雲嘅關係啦，我相信臨場嚟講咧可能會輕微會上升翻少少啦。即係飛輪霸嚟講咧，今次咧佢排咗個11檔啦，132磅啦。喺我個人而言咧，我認為建測群英會喺佢前邊個終點所以我今次揀咗隻建測群英，係建測精英先啦。配腳方面咧，第一隻我會揀翻隻9號馬嘅長隆區啦。叻就講真就一定唔係啲咩叻馬嚟噶啦，但係隻馬畢竟咧喺今季嘅022同埋069兩場沙田1004咧022嗰場因為有個內檔啦，唔需要留到包尾，翻嚟咧可以衝翻個第4，輸俾唐不甩醒目勇區精算激流嗰啲馬咁樣。去到069啦，因為排過11檔，要留到好後先衝上嚟，咁但係亦都展示到佢嘅後勁係唔錯啦，翻嚟跑翻一直第6，輸2個4/1馬位。咁今場咧對手真係唔強，加上佢有個2檔啦，預計咧佢出嚟咧好彩嘅話就攞個貼欄第3位咯。真係如果好唔好彩嘅話，咁佢都係攞個貼欄嘅第4位咯，我相信。但係以佢嘅後勁嚟講咧，以佢個沙田1004米級數縮落嚟快活谷1002咧，我認為佢好大機會可以走入一席㗎呢隻馬。以佢嘅後勁嚟講，今場嚟講都算係數一數二㗎啦。咁加上放埋個杜遠欣杜遠欣呢啲初到貴境，至少諗少樣嘢先啦，諗少即係個鬥志問題先啦，係嘛？加上呢個杜遠欣係真係騎得嘅，呢個騎師係真係騎得嘅。要埋呢隻啦。咁再揀咧，我就會揀翻隻鴻圖新星啦。佢今季跑過3場，只係上場120叫做跑得不過不失啦，跑過第3。之前嗰啲都係跑得麻麻地。咁上場咧檔位唔好，導致佢留後咗，再衝翻上嚟，追唔到隻銀翅勇士同埋隻金運來。咁始終嗰日咧都係大利放頭啦，佢要喺後邊咁樣衝咧，相對嚟講係比較蝕嘅。佢今場個檔位咧比上場要好啲啦，咁希望會跑得比上場好啦。畢竟隻馬而家狀態擺咗喺度嘅。咁最後一席嚟講咧，我自己啦就會喺2隻馬嗰度清啦。咁就會係喺隻飛輪霸同埋隻冷門本能嗰度清，係啦。咁飛輪霸揀佢嘅就係嘅原因就係因為今場冇乜馬走啦。
而佢擺咗喺前邊啦，而即係會拖埋佢、攆埋佢嘅。如果要揀佢嘅話嚇，但係我自己認為佢今場如果要贏咧就好難嘅啦，好難嘅啦嚇。如果大家嫌佢太熱咧，喜歡一啲有分頭嘅馬咧，我自己睇到一隻冷門咧就係大家可以考慮下嘅就係10號馬嘅本能嚇。所以我自己今場嘅推介咧就係11號馬啦啊，到個 win pay 先啦啊，呢個建測精英啊1 win 3 pay 啦。咁啊11號馬膽拖啦，9號啦長隆區啦，5號啦鴻圖新星啦嚇。咁啊最後一席咧就因為畢竟我都有膽啦，11號膽啦，咁其實你可以兩隻都攞埋嘅，2號10號都攞埋嘅。咁如果你真係話譬如話自己唔想要揸膽嘅，咁你就自己喺2號10號嗰度取捨咯嚇。咁阿準暫時嚟講就係攞咗隻2啦，始終係啦2啦，但係10號係一隻真係唔錯嘅冷門嚟嘅，可能我自己都會4隻到一條複式先啦，跟住可能再膽拖嗰4，即係拖埋隻本能啦，自己會拖多條咁嘅4用彩，可能會咁樣買嚇。以上呢一個係第3場嘅提供啦。咁跟住嚟講，再提供嘅咧係第8場。咁今次咧要同大家首先講嘅馬咧係隻好準成啦，近3場咧非冠即亞嘅至尊貴寶啦。呢隻英國馬嚟講表現咧相當之好啦，即係喺嗰個水土啊各方面都相當之好啦，適應得相當之好啦。咁除咗佢放頭走嗰場咧，係即係跑咗咁多場嚟講啊，即係除咗放頭走嗰場係令我有啲失望啦。其實每一場嚟講咧，佢基本上都可以帶到一啲驚喜俾我。我相信呢隻馬咧喺嚟緊啦，都係會有一啲進步。亦都係準備要升翻贏馬啦。我覺得佢如果呢一場跑落去，譬如話真係砸死嘅話咧，其實呢啲馬可以上一班係嘛，孭個輕磅嚟去贏馬，其實佢有足夠嘅能力可以做得到。咁今次其實真係咧都係我所講啦，恰佢嘅就係恰佢個135嘅啫係有少少影響嘅。大隻馬喺上季呢個847啦，留住咁樣翻嚟衝爆咗個冷門，到今季018啦。佢再一次留住咁樣衝上嚟，衝贏你嗰啲咩佛亮老窩、富國兄弟嘅，確係隻馬已經真係唔錯，一定有一個好好嘅進步，同埋一個唔錯嘅質素嘅顯示到出嚟即係上場我自己都有推介俾大家啦，083係嘛，佢跟住咗好位啦，唔需要留到咁後啦，同隻快博一齊衝啦。而隻快博咧係大家留意下，佢係貼晒欄賺晒先可以咁樣嚟逼到隻至尊貴寶。即係先可以逼到佢咁多嘅啫。而至尊貴寶喺嗰場我都認為佢係蝕得比較多嘅，所以我今場第一隻揀嘅會係呢隻至尊貴寶先啦。而家個 win 有6.4倍，我覺得唔錯啊，位置都有1.9暫時啊。咁再揀咧，我會揀隻招招醒啦，3號馬招招醒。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喂呢隻馬準哥係咪好似跑咗2場咯？咁貴係咪？即係有啲斷纜嘅味道咧，係咪隻馬回啊，或者點樣咧，係嘛？或者隻馬係咪個評分有樽頸啊，或者點樣咧？咁大家睇翻佢今季跑過2場先啊。初出嗰場035嗰場跑1000，即係冇玩啦，係咪先？一定唔係噶啦。隻馬上季52嗰場已經跑到1400啦，係嘛？仲點會？點樣新鮮都唔係縮落1000啦，係咪先？呢場擺到明係熱身啦，可以抹咗佢嘅。咁到上場啦，083嗰場啦，跑翻自己嘅首本啦，谷草嘅1200啦。因為排檔唔好啦，沿途係咁俾人頂住一個3碟啦。翻到嚟其實咧，你留意下，其實隻馬都冇話斷晒咁樣嘅，都冇斷嘅。我自己認為我係收貨，呢個第6嚟講，我自己係收貨。咁今次排翻個3檔喺佢入邊嘅2檔嘅12神將啦，唔會夠佢快。1檔嘅哥倫布應該都唔會夠佢快，所以我認為佢好大機會咧係自己擺喺前面走，或者手到齊來。阿妹如果真係出得到閘嘅話咧，佢一定會殺埋嚟嘅。咁就跟住佢就守個 box。
嚇。咁係咯，佢守到，即係如果黃寶嚟佢出到閘就一定係比佢快，但係嗰日其實我睇嘅快活谷嘅黃寶嚟咧，唔係話需要少少時間，我相信都佢要需要幾多時間去克服呢個場地嘅完全唔合格，完全唔合格咁再揀嚟講咧，我就會揀接連跑得好嘅天外迎天啦。上場啦084啦，升班，只不過係跟前但係佢翻嚟佢可以贏到你樂勝天下，而輸俾你隻嘉樂龍區。嘉樂龍區嚟講，其實喺上季尾一直減分，其實都已經係有啲減過龍噶啦。咁上場減過龍之後，又有個輕磅，再加埋個靚檔，先贏到嘅天外迎天嘅啫。天外迎天嚟到呢個班，其實都仲有得跑嘅，仲有得跑嘅。但係你話佢好超卓嚟講咧，又未數到佢，但係嚟講佢都仲有呢個周旋嘅能力嘅。咁最後一席啦，咁我就又喺兩隻馬嗰度揀啦，就係會喺隻手到齊來同埋隻十二神將嗰度揀。咁最終我揀咗隻排內檔嘅十二神將啦，始終我認為佢守住個靚檔好位，末段翻嚟衝落去係會有兩腳俾你睇嘅。你叫我買手到齊來，我又要買多樣嘢，我要買你黃寶嚟出唔出到閘？一出唔到就收檔噶咯，搣得飛噶咯，係嘛？有12檔，咁所以我自己今次咧係偏愛咗隻十二神將多啲嘅。但係如果大家係你呢一場嚟講有膽嘅話咧，咁亦都佢相信黃寶嚟可以出到閘嘅話咧，因為始終呢隻手到齊來咧，如果佢真係出到閘擺到起頭嘅話咧，佢係好有機會入到嚟嘅。但係你自己要諗咯，黃寶嚟可以俾到幾多信心你啊？係咪佢呢7磅可以令到成件事改變晒啊？你諗咯，範圍喺度係嘛？你要諗咯冇膽嘅咧，大家就真係要取死啦。有膽嘅你咪拖埋佢咯。我今場嘅提供咧就係1號啦，至尊貴寶啦，3號啦，朝朝醒啦，5號啦，天外迎天啦。咁10號同2號你哋就自己揀啦，我就揀10嘅，我始終就驚咗黃寶嚟嘅。咁如果你哋覺得即係如果佢兩個其實而家分嗰個賠率嘅分野係唔大嘅，一個14倍，一個15倍，但係就係睇個人咯。咁如果你覺得黃寶嚟有7磅呢隻馬有實力嘅我都係覺得佢會掂嘅，我投佢信心嘅一票，你嚟或者見到佢前面嗰幾場跑落去有板有眼嘅你嚟係嘛？但係嚟講暫時呢一刻嚟講咧，我對佢嚟講我談唔上信心，我覺得佢連個閘都有問題嘅，出個閘都有問題嘅咁所以嚟講咧，我自己就揀咗十二神將咯。但係手到齊來，如果即係當然阿準而家係冇揀嘅但係如果佢真係話咁順暢可以出到閘各方面咧，咁佢係有一定嘅能力可以入到嚟，呢個係事實OK， 咁係啦，咁仲有少少想同大家講啦。咁我自己借呢個機會啦，亦都好多謝兩位嘅舊組員，舊嘅。咩叫舊組員咧？其實佢喺當時啦，唔知咩原因啦，就離開咗群組嘅，離開咗兩位離開咗群組嘅。咁可能有啲私人原因啦，又或者可能當時覺得阿津都係普通啲或者點樣咁樣離開咗嘅。但係咧一個咧就喺上一次嘅賽事前，阿陳生William， 咁咧佢就加入翻我哋嘅群組佢發個信息嚟，喂，阿準哥，我想加翻入嚟群組，可唔可以啊？咁樣咁當然係可以啦，係嘛，歡迎之至啦，係嘛。咁上次跑完咧，咁我亦都有發個信息問下佢喂，我話陳生，咁對阿準滿唔滿意啊？咁佢話佢嘅回覆就係非常滿意，咁呢個亦都係令阿準有啲鼓勵，咁好多謝佢繼續選擇翻相信阿準啦。咁而我琴日咧比較夜嘅階段嘅時候咧，又收到另外一個卡路士嘅舊組員，咁佢又發個信息俾阿準佢話準哥，我係你嘅舊組員嚟噶，我而家想翻入嚟
你個群組度一齊玩啊，有冇咩優惠可以俾我啊咁樣。咁我話如果你可以，因為咧其實啲組員咧佢一離開咗咧，咁因為太多人啦，我唔會話 keep 咁多短信，我就會鏟噶啦嚇。咁我話如果咧你可以提供到一啲資訊係話你係我嘅舊組員，咁我用一個會員嘅，即係我嘅組員嘅續會價啦，因為佢哋都有啊，佢哋係譬如話有啲優惠嘅，佢譬如我今年支持咗你阿準哥，咁我下年繼續玩落去，咁會唔會可唔可以俾啲優惠我？其實佢哋有啲優惠嘅價錢去續約。咁我話如果你可以 provide 到一啲資訊俾我，係證明我係我嘅舊會員咧，我呢個優惠我都可以繼續俾你。咁佢就即刻截咗圖俾我，係一啲好耐之前2-3年前嘅一啲嗰個 conversation。咁跟住我就話OK 啊，咁樣咁咪入嚟一齊玩咯，係嘛？即係我都好開心，係話你哋出去睇過玩過，到最後都係翻嚟阿準嘅群組嗰度支持阿準。咁阿準都係好開心嘅，即係證明冇話阿準係咪話百發百中先，至少嚟講你係欣賞我嘅付出啊，欣賞咗我嘅付出，咁呢個我係十分之感激嘅。嗱，兩位舊組員，我係十分之感激嘅嚇。咁係咯，因為近排都有好多查詢，好多嘅查詢，咁我都會如果我未覆嘅稍為等一等，我會盡快去回覆大家，因為近排嘅短信真係比較多，同埋我係每一個我都會睇啊，你哋嘅建議啦，你哋嘅指導啦，你哋嘅鼓勵好even 你哋鬧都好，我都會睇嚇。鬧嘅咁我咪睇下點樣可以改善自己咯，係嘛？咁點解會俾人鬧咧？係嘛？咁但係有啲嚟講就係話比較無理嘅，我都之前都講過啦。屌我場馬都未跑，你就鬧定先。屌你都唔知我中定唔中，你就鬧定先。咁呢啲係有一啲好針對性嘅，咁我呢啲我就唔會理佢。咁呢啲肯定唔使講嘢啊，呢啲拉黑封鎖啦，仲同佢講咩？唔講噶啦，呢啲係咪先？呢啲成係傻啊！呢啲屌唔會同佢傾啊，係咪先？但係一啲好善意嘅指導啊，就算你話你點解會揀呢隻啊？點啊？呢啲我都會睇嘅，咁睇下係咪自己有啲咩不足，係咪有啲咩睇漏啊，或者點樣啊？因為其實而家啲馬迷朋友咧，其實佢哋嗰個賽馬嗰個知識咧，其實都唔弱噶喎，即係俾一啲專業嘅人士咧，其實佢都唔弱噶喎。有時都可能喺佢哋嘅身上都可以吸收到一啲嘢吓。咁係啦，咁多謝先，多謝兩位舊組員重歸我哋嘅群組啦。咁好啦，咁上期嘅文字版啦，亦都係啦，中翻幾條 Q 啦。咁嗰場啦，三龍彩啦。趕得切，改翻啲馬俾佢哋啦，咁係咯，咁OK 啊，最緊要中係嘛？你話好冇分嗰啲，你場買99倍都冇用，屌佢係開熱門，你就係要買熱門係嘛？你夾硬去求懶嘅，中到咪好咯，中唔到嘅都係一個問題嚟嘅。有時賭馬都要顧及個賠率之餘，都要顧及翻個實力，好嘛？咁好啦。喂，如果係話想攞埋阿準其他場次嘅嗰個提供嘅貼士提供嘅，可以睇翻個留言區同我聯絡翻咁如果係話亦都係話想入嚟我群組嗰度嘅，同一啲志同道合嘅朋友一齊玩下馬仔或者入嚟支持阿準啦，或者收一啲臨場嘅資訊亦都可以睇翻個留言區嘅聯絡方法，同阿準聯絡翻咁睇下可唔可以大家有緣分可以聚埋一齊去玩下馬仔咯，好嘛？咁今次講住咁多先，下期賽事再見，最緊要今日大家贏多一啲，旗開得勝，OK，精神，下期賽事再見，拜拜。